冇人？你聽我講，有冇人咧洗個洗衣機黑掹掹嘅？有好多細菌嘅，好耐冇洗過嘅。你哋有冇用過咧？呢個叫做洗衣機槽清潔液，有冇用過？有用過嘅打個一，你哋有洗衣機嘅打個一，有洗衣機嘅打個一，你哋快啲覆我。有洗衣機嘅你先好講啊，冇就算啦，因為呢個有特價。嗱，我哋一次咧佢有1、2、3、4 1、2、3、4、5、6格嘅，有6格嘅，我哋可以用6次或者5次噶啦。咁我哋平時點樣用呢？我哋一次咧就倒1格咁多落去，裝滿水，好似平時咧搞衣服咁樣，掉一件冇用嘅衣服落去搞完之後咧就倒咗啲水佢咧，佢就會洗乾淨晒我哋嘅洗衣機噶啦。識嘅係咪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今日我哋呢個洗衣機清洗液咧，我哋平時咧係9蚊，係咪19蚊9一瓶啊？係咪？但係今日去到我直播間打廣告，你咪走開咯，好鳩屎嘅喎！如果你係屋企嚇嚟，19蚊9兩瓶，抵唔抵？抵唔抵？10蚊一瓶，抵唔抵？唔抵。我再送多一瓶俾你，好唔好？唔抵。3瓶19蚊9，我再送多一瓶俾你，4瓶，抵唔抵？5蚊一瓶，抵唔抵？抵唔抵？抵。咁今日品牌方打廣告。嗱，如果你哋承諾買咗嘅好，嗱，我同你哋講退，如果你哋要退噶，我用過好用噶啦，而家夾硬用咗人哋一支要退嘅，麻煩你俾翻運費啊，吓，因為運費咧人哋出埋啊，你哋淨係出個成本嘅啫，我送多2支俾你，1、2、3、4、5，送多2支，5支定係6支啊？送咗1支就死咯，死咯，咁啊叫佢送多支啊，好唔好？而家5支，1、2、3、4、5，叫佢送多支，6支，6支啊？咁你圍到3點幾一支啊？啊，得唔得？嗱，你哋要你諗清楚啦，因為我用過係好用噶啦。如果你哋唔用，你哋唔用嘅，你哋要俾翻運費啊，出翻10幾蚊俾翻人哋噶吓，要自己倒貼噶。標值啦，閉眼入啦，呢個閉眼入啦，呢個閉眼入啊。俾幾多份？你問下佢，多謝鄉下妹。我叫佢俾68份啦。好用啊，唔係飲噶，攞嚟洗噶，我屌鳩你哋。用啊，我屌鳩用啊，屌鳩。你成日話68，我就叫佢俾68份啦，好嘛？68份，98得唔得啊？屌，咁多人6000幾人搶。我先上咗個68先啦。嚟，我哋準備唔加單啊，唔加單啊，你幫我申請睇下得唔得？如果唔得嘅就算數。嚟，我哋準備1、2、3。幾多咧？我點會呃人咧？你走去市場買啊，19蚊9喎，6啱喎，阿大佬6啱喎。如果你哋嗰個洗衣機黑掹掹嘅，好耐冇清洗過嘅，或者好多菌累累嘅，唔該你試下。我哋呢個咧叫做除霉劑、表面活性劑同埋去離子水入邊嘅成分吓。咁佢咧就係洗衣機嘅清洗液啊。冇錯。嗱，你自己打開一個嚟聞下佢。500毫升一支嘅，好好聞嘅，好好聞嘅。你幫我睇睇先啊！你幫我睇睇，嗰個牌子我唔識讀啊，叫做周管家。嚟，你幫我睇住先。如果唔係死火啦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因為佢呢個你哋平時咧經常洗嘅時候咧，屌嗰啲人點拍嘅？一下子就拍晒咯喎，就差唔多。我哋平時經常用洗衣機嘅時候咧，佢有好多嘅污糟嘢，即係好似我哋啲衫褲鞋，即係嗰啲鞋襪啊乜嘢嗰啲咧，佢會有好多嘅污漬嘅嘢，會慢慢咧浸晒入去你洗衣機裏邊啲內壁。咁你平時係睇唔到嘅，咁你一定要用呢啲清洗液咧，幫你去洗你嗰個槽。洗完佢之後，你再排出嚟，你會睇到啲水污糟到不得了嘅，好污糟㗎，好污糟㗎。你攞1格就得㗎啦，一支可以用6次或者5次嘅。你倒半，你倒1格落去，然之後掉嚿衫落去，唔用嗰啲衫係咪啊妹？係用或者用條毛巾或者放一件你唔着嗰啲衫放落去，快洗15分鐘，跟住你攞出嚟就會發現你個洗衣桶入邊嘅內壁係好乾淨㗎啦。快洗15分鐘係快洗15分鐘。